我覺得有冇感受咧，其實大家都容易去明嘅，因為我俾啲朋友試，因為佢個感受就係杯水唔同咗味咯。係啊，你飲一啖，跟住打完，跟住再飲，咦杯水唔同咗味嘅咧咁。而大家每一次飲完 Time River 嘅水咧，翻去發嘅夢係好精彩嘅，係好癲嘅。可能大喊啊喺個夢度，或者喊醒啊，或者佢鬧人啊，有好多情緒啊，即係其實佢係深挖咗你某啲嘢。咁甚至乎我有啲學生佢同我講，佢同佢先生有少少情緒出咗嚟咧，但係佢做到嘅嘢，我哋全部同佢拍手掌，就係佢對自己嗰份堅持。佢覺得有陣時佢會冇做到自己去妥協，咁而嗰個妥協佢可能會壓積咗喺婚姻度有啲時間，但係佢覺得而家我既然我會用咁多方法去幫自己，又去上堂，又去學習，又用埋頻率去治療幫手，多咗嗰份勇氣，亦都係個頻率推動咗佢。點解我仲要妥協呢？